呢個係要攞羹㗎噃。呢個有個魚蛋嘅，呢啲會唔會鯪魚蛋咧？唔知啊。咁但係既然用參湯浸咩嘢，你咪個兜裝住咧，又唔會係散晒。最後呢個咧送埋嚟靈芝牛肉丸啊，咁食法嘅咧，靈芝湯浸住自助售賣機，真係先進啊！第一次見係啊。係啊，睇先，俾咗錢啦嗱，我已經出貨中，勁喎！好似買礦泉水同埋可口可樂咁咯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！哇，而家差唔多10點啦，咁我哋又嚟到廣州以外嘅地方啊，飲早茶啦，又係早茶喎。趁住今日天氣咁好，梗係周圍行下啦。呢度多嘢食喎，話仲有啲阿叔叔喺度擺攤添嘅喎。呢個叫做鵝界嘅勞斯萊斯咁勁啊！獅頭鵝，又或者有點心，不過星期日係冇的。呢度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點心喎，咩蓮蓉酥啊、蛋撻都有，入去先。而家咧差唔多10點啦，不過都咁多人飲茶喎。咁啊係，因為今日咧係一個星期日嚟㗎。咁啊，同之前我所講啦，去千燈湖嗰啲影片講過啦，南海呢邊咧，所有嘢都係大，非常大。咁我哋今日嚟呢個咧就叫聚豪美食啊。咁啊喺呢度咧，附近有咩遊玩咧？就係南國桃園啦。咁啊，免費景點嚟㗎嚇，我哋等陣都會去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係嚟飲茶嘅。首先韋師傅蛋球呢個勁位會唔會係？似咩咧？真係諗唔到係似咩啊嚇！16蚊一份，睇上去有3粒。不過隔離仲有酥皮包，呢個畫勁啊，輝師傅酥皮包添喎。咁啊下邊仲有個鹹骨粥，寫住係26年鹹骨粥喎。咁有一煲嘅80蚊一份，22蚊。同其他我哋喺越秀荔灣啊、海珠啊見到啲茶樓唔一樣啊！佢啲點心咧特別得多，酥皮焗鮮奶又有啦，養顏黑枸杞糕又有啦，同埋咧嗱，佢哋係用機器人上餐嘅。繼續讀餐牌嚇，咁啊蛋散啦、蛋球我應該似咩啊？呢個係真係諗唔到啊！棉花糕其實應該係倫教糕吧？佢哋咧好中意將一啲點心嘅名啊改過嘅喎嚇，仲有五穀豐德，我發覺咧三水啊、南海呢邊咧好中意用呢啲叫做雜糧啊蒸埋一煲。咁啊再嚟，仲有呢個蒸鳳爪唔貴啊，25蚊，算係咁噶啦。喺呢度附近，下邊呢度咧一啲正常啊、普通傳統嘅點心啊，仲有煎種，好少點心餐廳係會有啊，茶樓會有嘅。不單如此，仲有炒粉添喎。呢個薑葱撈鴨蛋手工麵12蚊一份嘅喎，我見有不少食客都有食啊嚇。咁啊果蒸粽啊、雞紅雞湯浸豬紅，又有靈芝浸牛肉丸啊，過癮喎！真係好特別啊！呢度啲點心。翻過嚟呢邊，我哋又見到呢個紅米腸啦。咁啊包上邊係好多包啊，嗱有鮮奶發糕啦。南瓜包啦，各種都有，叉燒包，老婆最中意喎，18蚊一份。腸粉今日未必食腸粉啦吧嚇，齋嘅有。嗱佢呢度係咁樣嘅，大家睇見點解會有2個價錢？嗱我估嘅呀，應該咧係細嗰個價錢咧就係一份嘅，大嗰個價錢咧係大份 size 嘅，即係可能係4份到5份之間啦。再嚟仲有呢個勁啦，稻田蟹肉蟹肉碎粥。25蚊一份，又或者100蚊一煲。咁啊講得明咧，呢度啊多粥食啊，係咪？咁啊再嚟咧，如果去到星期1到星期5咧，仲有先頭我哋喺餐廳門口見到嘅特價點心啦。譬如話，如果聽日嚟星期1啦，酥皮焗鮮奶就14蚊一份。
咁啊要早茶9點鐘之後先至有嘅。另外咧，我比較中意佢哋一點咧，就係直接啊將價錢啊寫喺後邊，就唔係話寫啲大中細點，其實會幾亂㗎。食慣嗰綠茶客就冇所謂，都大概記得嘅咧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呢啲經常去唔同嘅茶樓嘅咧，係中意呢一樣多啲嘅。呢個叫咩乾蒸拼牛肉球，24蚊，好似幾好喎。咁我哋咧呢一餐咧係中午連早餐一齊食嘅，同上一集係一樣嘅。咁所以應該係會點得多啲嘢食。一入嚟打卡你又俾佢呢個吸引咗啦。咁我哋應該都未必會叫嘅，但係又同大家講下，99蚊就有呢個3到4人餐，我哋一定食唔到，因為3到4人餐啊嘛。咁有咁多嘢食嘅喎，我就唔慢慢讀啦。有粥啦，有麵啦，有包啦。咁我哋今日咧食飲茶呢度咧，喺南海啊，係位於女水同埋獅山嘅交界處啦嚇。咁喺餐廳嘅門口都唔叫餐廳啊，飯店嘅門口咧係有幾個呢啲賣園藝嘅鋪頭啊。咁啊，仲有附近係有好多廠嘅。咁啊，呢度仲係女水，再遠啲咧就已經係獅山㗎啦。呢啲譬如呢啲地方就已經係獅山嘅啦，係咪？松江啦。咁因為南海呢邊咧好多人啊都係揸車嘅，所以咧交通路線就如果坐公共交通工具咁計啊，就好唔方便㗎啦。最近地鐵站啊，陳豐崗即係金沙洲啦，又或者係好遠啊，好遠啊，10幾公里㗎嚇，同我哋翻到去屋企差唔得好多㗎咋。係啊，附近係冇乜地鐵站嘅，咁但係去南國桃園咧就好方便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如果係揸車嘅話，8分鐘，2.1公里。咁啊，我哋等陣就會去南國桃園嘅。咁至於呢度咧，仲有南國桃園，仲有個南海影視城，但係呢度咧就要門飛嘅，要門飛都算啊，仲要係非常之貴。如果要去南海影視城咧就貴啊，雙人門飛呢個 app 已經打咗折啊，173蚊。我哋係唔會去影視城裏邊㗎啦，我哋會去翻南國桃園睇下風景行下，跟住放下無人機咁嘅啫嚇。第一個送上嚟嘅炒河粉啦，咁樣嘅喎。嗱，有啲椰菜絲就係咁啦。咁唔知味道如何咧？咁佢講明係手工粉嘅噃嚇。眾所周知，我對河粉啊、豬腸粉要求係比較高。咁與此同時，佢有配一個豆瓣醬嘅，試下味道先。嗱，老實講啊嚇，賣相不是太好嘅咋嚇。咁但係最緊要好食。粉係真係薄啲嘅噃嚇，同埋都有米味嘅喎。係啊，就係佢可能係切好咗之後咧。撕嘅時候就心急咗啲啦嚇，但係其實冇乜問題，食起身咧都幾好嘅。正係因為咁先睇得出佢係手工粉㗎嘛，係咪先？你睇下佢啲粉都係嗰啲手切嘅。係啊，闊同埋窄係唔一致嘅，就唔係嗰種機切嗰種咧齊執執一樣㗎嘛。呢啲咧就有大小不一嘅。即係其實靚啲咧咁。係。夏天啊，曾經有一段時間我哋唔敢食太多呢啲河粉啊，又或者晏晝嘅時候，大家留意下我哋影片都知啊。因為咧有啲粉咧擺得太耐咧係唔好嘅。咁佢係啊，有一種毒素食咗會瓜柴嘅。咁啊呢啲手工粉就嚇。嗰啲係機器度要落一啲添加劑落去令佢保鮮，係幾好啊！呢個唔錯，唔好睇佢個賣相咁。接落嚟咧，我就試下呢個啦。呢個係要攞羹嘅噃。呢個有個魚蛋嘅，呢啲會唔會鯪魚蛋咧？唔知啊，因為單唔係我落嘅。咁有啲海帶嘅，咁啊海帶湯。佢呢個菜係叫做手打魚丸浸管島海帶，好勁喎！唔知啊，16蚊咋，又唔貴喎。佢哋呢度啲嘢食咧，其實唔係好貴。同埋咧，我哋已經好克制點餐，因為我哋深知道南海呢邊嗰啲食物咧好大份嘅，係啊。試下啲湯先，係啊，手工魚蛋嚟嘅。其他酒樓冇呢樣嘢。有少少胡椒粉味，少量，但係唔算好鹹。有時候咧掩飾得好好嘅嗰啲師傅好勁嘅。
明明好多味精咧都食唔出嘅嚇。呢個就應該冇，因為都唔係好鹹。同埋有海帶應該都唔使點落味精啦，係咪？啲湯好飲，少量胡椒粉味。咁魚蛋都整得幾好嘅。佢唔係話好多粉嗰種嘅，有啲咧好多粉㗎。我點解唔中意食魚蛋？其實就係呢個原因啫嘛。我唔中意佢裏邊嗰啲彈牙嘅粉，嗰啲都唔知咩粉嚟。呢個咧，呢個好食，個魚蛋好食，似係魚滑多過魚蛋嚇。啲骨又起得好，我講個魚滑啊。有啲咧都唔好講人哋馬夫啊，有啲魚係咁嘅，要先又有彈牙，咁啊裏邊會有啲骨嘅。呢個咧喺食嘅過程中完全感受唔到有骨碎喺裏邊。下次自己都可以煮下。係啊，有益16蚊咯，係啊，仲有少量腐竹添，仲有啲黃豆喺下邊添。好過叫粥啊！係好過叫粥。所以我而家咪冇叫粥，因為有其他嘢食咯。食咗好多日粥啦已經。得啲湯，下邊有黃豆㗎嘛，啊幾好，腐竹又有。接落嚟啊，試下蝦餃㗎啦！我哋咧今日咧係點翻一啲，哇好熱啊！好傳統，看似傳統去飲茶成日見到嗰啲咧，但係咧又並非傳統做法嘅點心。譬如話我哋而家食緊呢個蝦餃咁啊，蝦餃大家睇得我呢個 channel 應該都冇乜人唔知咩係蝦餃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有參湯浸住嘅蝦餃咧，有食過但不多啊，我相信。咁啊，甚至乎啊，我哋等陣再送緊上嚟嘅。牛肉丸都係靈芝浸嘅，又有咩得意嘢咧？試下呢個先。首先講下 size， 超大，等於2隻蝦餃。老實講，我並不喜歡太大嘅蝦餃嘅。咁但係既然用參湯浸，咩嘢你咪個兜裝住咧，又唔會係散晒。咁啊可以飲完啖湯，再慢慢食蝦餃，又係一種乜嘢嘅體驗咧？幾大嚿，哇！咁啊睇見裏邊都有芹菜啊，超級熱，等一等，啱啱正好的。有樣嘢好得意喎，嗱我估佢點煮咧？首先你梗係蒸熟隻蝦餃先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咧咁啊，參湯應該都係熱嘅，跟住啊整落去再重新蒸多次，我估嘅咋。咁咧我哋有時候啊好怕啲蝦餃爆嘅，但係有咁樣嘅話咧，浸住咧，偏偏呢樣嘢變成一個好事，就係個蝦餃咧裏邊嗰啲蝦始終都係好鮮味嘅。入咗啲參湯裏邊咧，參湯又有蝦嘅鮮味，真係得意，果然夠揼嘅。而且咧呢個價錢唔算太貴嘅，27蚊有4粒，4碗參湯。佢係花旗參湯，參味就唔算話好苦好甘嘅，因為始終有蝦味喺裏邊。食多粒先。咁啊咁揼住啊，蝦餃皮肯定係散嘅，好正常嘅。好，食埋呢隻佢，呢啲唔打得包嘅。佢唔打得包喎。哇！好甘啊！佢唔係我哋飲過最甘嘅花旗參蝦餃花旗參湯，有啲比佢要甘嘅，講真啊！但係咧講到鮮咧，就真係好鮮，同埋 size 咧係最大嘅。食過咁多次咧，未試過咁大隻蝦餃。篤開佢啊！裏邊啲蝦仁幾大粒啊！最後呢個咧送埋嚟靈芝牛肉丸啊！咁食法嘅咧，靈芝湯浸住咁啊，同埋咧下邊係有盞燈嘅。今日係湯浸肉啊嚇，仲有個魚蛋未食埋添，食埋粒魚蛋先。魚蛋啊，幾好啊！原先我哋仲諗住叫個羊肉煲嘅，冇貨呀，太早啦可能。哇！再不啖湯，哇！又靈芝又花旗參，今日對身體好啊！ 20幾蚊你日食？係啊！喂，20幾蚊你想點啊大佬？燉湯都20幾，都冇牛肉丸，係咪啊？藥材味好濃，我淨係講得出呢句啫。咁啊，牛肉丸啊，呢啲牛肉丸咧係咁啊。我哋平時咧咪食開蒸嗰啲牛肉丸嘅，咁佢係有湯浸住，有熱湯浸住嘅。咁咧佢就唔會話好冇汁好乾嘅，因為啲湯浸住啊嘛，裏面係有汁嘅，得意嘅。
與此同時，一個牛肉丸咧又唔會散，佢我諗佢應該係上之前先再去淋啲湯落去嘅嚇。有個流浸住又唔會話凍嘅喎，好似食廣州酒家嗰啲燒鵝咁啊，又係攞個爐熱住佢。最終咧，我哋埋單啱好99蚊，咁茶位6蚊又唔算好貴喎。咁啊，仲有今日係冇打折冇特價點心㗎，而且叫嗰啲嘢咧都唔平，4款點心99蚊。發現咧好多食客啊都有會叫菠蘿包㗎，或者焗餐包。原來咧佢哋係自己呢度有焗爐現場製作嘅。而家咧我哋去後邊個園林嗰度睇下喎，聽講呢度有個園林嘅。哦，係喎，真係好靚喎，好似個公園咁嘅喎。因為可能佢近南國桃園咧，佢係要做翻一個差唔多主題嘅餐廳吧嚇。呢啲房仲靚，但係咧就要預先 book 㗎啦，呢啲肯定要人多嘅，同埋非常難得地下邊個魚池咧好清嗰啲水，廳就大闊落，呢度咧就優雅對住咁樣嘅園林，尤其如果到夜晚黑專門嚟呢度打卡影相都值得喎，同埋係可以餵金魚啊，去買啲魚糧就得㗎啦。要行高速嘅，唔行高速行廣佛路，即係大概係珠江橋嗰度咧，大概要用45分鐘到50分鐘之間。但係咧，其實最主要嗰度就係要慢慢等燈。如果行高速經過金沙洲唔塞車嘅話，30分鐘翻完酒店就嚟得到呢度嘅，都幾方便。順便做埋個園林唔難係嘛？甚至乎當係喺呢度做個樣板廳都得啊！嗱，我哋隔離嗰個咪我哋做㗎啦，咁啊嗰啲老細話又有道理喎，又有橋石橋添㗎喎。好啦，咁啊簡單睇過啦，係值得再嚟一次嘅呢個地方。咁咩話？呢度去到停車場係喎。咁嗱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就差唔多11點。咁咧，而家咧就打算過去南國桃園嗰度行下。咁啊，出發。到節假日喎，週末喎，梗係有好多人嚟到呢度遊玩嘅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啊，直坐住喺個涼亭度，咁啊唞涼，同埋呢棵樹幾大，你睇下成個湖。如果喺呢度要行嘅話，唔好考慮啦嚇。揸車我都揸咗10幾分鐘先兜到一小部分。咁但係同南海其他地方又唔同嘅喎，呢度嘅停車位咧就不是太豐富嘅。原先我哋諗住去觀音廟嗰度睇下，冇停車位，冇理由停路邊㗎。原本我哋諗住上去半山腰嗰度睇下，又冇停車位，只能咧將架車停咗喺外邊路邊嗰度。咁啊係快快脆脆睇下咩樣咁咯。嗱就係呢度啦。咁啊有啲人咧仲喺前邊嗰度，哇係咁跳舞勁喎。不過由於啲音樂太勁啦，我就唔過去啦，咪又入唔到咪嘅。空氣係好嘅，有啲樹幾茂盛，喂，日都會有好多人喺度晨運下、影下相咁咯。啲風吹埋嚟超涼爽。對比琴日咧，今日氣温升高咗好多啊！我哋啱先落車嘅時候咧，都覺得好熱啊！冇冷氣唔得嗰種啊。琴日咧就勉強都可以，但係嚟到呢度嚇，嚟到呢度之後咧，見到咁多樹木俾啲風吹埋嚟，有個咁大湖啊，好涼爽。啲阿爸阿媽帶埋啲雞髀啊、啤酒啊嚟同小朋友玩啦，小朋友就自己玩，阿爸阿媽就食雞髀、飲啤酒。終於咧，我哋又嚟到觀音像呢度啊！咁咧原先諗住航拍過我哋咧，就發現呢度成個公園都係唔止公園啊，係周邊好大個範圍咧
都係不能航拍的，因為原來呢度又係有佛山沙堤機場嘅，成笪都係紅色嘅。咁啊，公園呢度就係南海觀音寺啦，係大概30分鐘前到啦。我哋揸車經過嚟呢度，諗住揾個停車位嘅，咁啊就諗住上去觀音寺嗰度睇下嘅。完全冇車位，嚟到依家咧先至叫夾硬逼到少少出嚟。如果各位觀眾喜歡上翻嚟禮佛嘅，咁啊對呢個南海觀音寺好感興趣嘅話咧，要嚟。如果好似我哋冇有揸車，咁啊當然係揸車最好啦。但係如果冇揸車嘅話咧，最好就係打部的的啦。至於車入到嚟呢度咧，係唔需要俾任何嘅停車費嘅。咁有部分可能要啦嚇，我唔知啊。至少我而家呢度就唔使。如果你打的的嚟嘅話，的的司機停到你喺個入口嗰度就得噶啦嘛。咁另外呢度係原來要買票嘅，睇過幾錢購票入口。咁啊嗰度應該會有寫嘅。佢嘅票價係咁嘅，成人票即係全票啦，10蚊一張，1.5米以上就已經算全票啦。1.4米至1.49米就5蚊，咁啊60至64歲以上憑身份證5蚊，65歲以上免票添。咁即是話咧，身份證即係旅遊證件都得啦。如果各位觀眾回鄉證嘅，應該就可以嘅。不過就算真係唔可以，也就10蚊嘅啫。就喺呢度啦。今日咧太陽特別猛啊！咁啊呢度係冇乜樹木嘅，咁啊同西樵山唔同，西樵山咧就都行得幾辛苦啊！呢度睇上去唔算話要行好多路嘅咯，咁啊同埋而家呢個時間都幾熱鬧嘅喎，幾香火鼎盛嘅喎。咁同埋我哋買嗰2張飛咧係可以領鮮花券嘅，仲有呢個係講西漢末年兵荒馬亂啊，蔡順天天上山檢桑減嚇，應該係咁到嘅。跟住俾阿媽充飢嘅，係一啲孝道嘅故事嚟嘅，大多數都係。咁同好多寺廟一樣啊嚇，同廣州啲寺廟一樣咧，佢哋呢度啊都係寺廟呢度係有提供香燭嘅。咁啊喺外邊帶嚟香燭咧係不能進入的。咁啊一來環保啦，二來安全防火各種因素啦。哦，呢度勁喎！呢度唔同廣州嗰啲咧，入門口領3炷香，佢係用自助售賣機嚟買香嘅。咁一樣。係啊，仲有充電寶啦，後邊買香買到用自助售賣機咧，第一次過去睇下先。好似買咁又唔係好貴嘅，拜觀音、拜土地，呢個係蠟燭。呢邊係香，咁我睇下先啊，更多。哦，有觀音衣、土地衣，咁啊要個呢個啦，15蚊。當你用個微信掃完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掉落嚟㗎啦嚇。自助售賣機真係先進啊！第一次見係啊。係啊，睇先，俾咗錢啦嗱，我已經出貨中，勁喎，好似買礦泉水同埋可口可樂咁咯。哇！喺呢度咁樣攞出嚟嘅，得啦，終於喺觀音寺嘅對面咧，原來呢度仲有寫住呢個佢嘅歷史嘅。原來咁耐嘅啫，990年啊，係990最初以為係99年，1999年係990年。咁啊當然啊，1993年係重建過嘅。重建啊，幾時都有重建啦。幾時都可以重建，修復啫，嗰啲就修復翻。咁啊，但係都係源自呢度附近咯。係啊，成千幾年啊！呢個就真係南海觀音，因為呢度就係南海縣啦。係啊，係啦，南海縣就係咁得名嘅。咁我哋一嚟到嚟呢度應該叫天王殿係嘛，彌勒佛殿。咁啊通常咧好多寺廟啊，佢哋都係會有一個二維碼嚟嘅俾少少功德嘅。哦，出錯。嗱，當經過呢個天王殿之後咧，就仲有，後邊就應該係觀音殿吧嚇。咁再嚟咧，呢度舊名叫牛牯石咧，就喺嗰度喎原來。
我哋上埋去去嗰度睇啊！等間先，上埋去先。梗係上埋去先啦。嗱，除咗俾現金以外咧，呢度影得唔係好清楚啊。一樣係可以用電子支付啊，與時俱進啊。咁呢度咧就係大雄寶殿啦。咁啊又有得喺度，哇！有啲索氣，喺度禮下佛咁啊，祈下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大體上睇過，因為始終係有好多人喺度祈福禮佛啊。咁咧佢哋規定係不能夠拍照嘅，咁啊係啊，嗰啲唔得嘅，唔得嘅。不過外邊就冇所謂嘅，好多人留念影翻張相翻去作為一個紀念啊祈福咁樣咯。咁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打算遊去海鮮市場，其實都係喺翻屋企嘅路上，係一個我哋未去過嘅海鮮市場。咁啊食就肯定唔會食噶啦，睇啱啊，我哋可能會買啲蝦睇價錢啦嚇，可能會買啲菜咁樣啦。喺呢度開車過去大概係7-8分鐘咯，係啊，未去過㗎，又睇下點，因為咧喺南海呢度啊，最出名應該係叫平地係嘛？我唔係好記得個名，有個市場叫平地市場嘅，平洲啊。咁我哋而家去咧叫大涌農貿市場，咁佢話者係買海鮮好去處喎。咁既然喺翻屋企嘅路上又過去睇睇啦，就喺裏水嘅啫，係好近。出發。臨時中字啊，睇到。但係咧，女水。終於我哋嚟到呢個市場啦。由於真係嚟得太晏，而家12點半得翻一個阿叔喺度賣菜嘅添。咁係有賣海鮮嘅，我記得好似。冇咩賣喎。係啊，得翻咁嘅啫喎。行下先啦。又有蕉賣啦，又有蔬菜啦。咁我仲見到前邊有寫住有水產2個字。究竟係我做錯功課啊，還是點咧？唔知啊。嗰邊又有個阿叔喺度賣緊嘢。朝頭早應該係好熱鬧嘅，依家就變咗一個停車場。通常咧趁墟嗰啲咧都係朝頭早好熱鬧啦。阿叔叔已經準備設場啦，執好啲貨啦。中午冇嘅，人哋收工啦。菜都係啦。呢邊啊繼續係墟喎，睇嚟朝頭早呢度係一個墟嚟嘅。我哋睇個格局都似啦。至於呢邊咧就水產啦，就係我哋想嚟嘅地方。呢度咩啊？仲有個餐廳嘅喎，可以加工嘅喎。咩順德水個蛇咧，特登要抹走佢，因為唔食得蛇嘅。係啦，但係咧你水蟲咁啊估得到㗎啦，係啦，好醒目㗎。仲有魚生咁啊。應該夜晚有啲嘅話，中午好似得頭客嘅喎。咁係啊，坐外邊揾鬼坐咩熱鬼啦啦。至於我哋就嚟睇下啲水產啦，有少少似我哋早期喺三水見到嗰啲咁嘅格局嘅，又有從遠方嚟到嘅運貨車啦，又有大閘蟹啦，我見到。我哋應該下價錢合理，可能會買啲蝦，有好多貝啦。但係就次次你嗰日嗰個啦，呢個貝喺三水見到嗰啲。咁同我哋去到往期嗰個市場海鮮市場就格局就爭啲啦嚇，但係就都多嘢嘅。嗱又有瀨尿蝦，瀨尿蝦幾錢嘛？35哦，係睇，仲有貝貝啊，白灼花蟹。還有花螺唔使，行下先。30。幾錢喎？30蚊。要啊，一人要一斤。要係啊，要跟今晚食咯。如果跟今晚食咯。好啊。因為原先咧，我哋係諗住買啲蝦嘅，但係價錢就不是太啱。老闆娘呢度見到我哋走。開到30啦，1斤到啦，今晚食啦。有啲不是太生猛嘅。嗱話雖說回來啊，雖然係海鮮市場咧，但係我感覺上咧都係翻到去西朗市場抵啲，不過30零蚊啊，又買嚟氹下個女啦。老細咧仲提供啲冰添，咁啊幾好啊，係。嗰啲車仔上邊全部係冰。係啊，喺南海呢邊咧。
車係好重要的。嗱，通常咧呢啲細嘅海鮮市場咧就有呢個好處啊，個服務啊周到啊，因為佢係好得閒嘅啫，同埋對面見到蟹咯。不過咧呢啲要烚嘅咧，我哋好少。仲有呢個順德朋友圈，通常都係呢價。我哋食過最貴都係加到15蚊，係嘛？仲要係好特殊嘅做法啦。最貴25蚊特殊做法咯。係啊，黃沙喎。咁啊，相信到夜晚黑應該會更熱鬧。而家中午差唔多1點鐘啦啊，老細都開始休息下，睇下咩啱買。蝦買咗未？蝦買咗啊，係。花螺。仲有花甲。30蚊。沙甲10零蚊，15。咁隔離仲有隻大瀨尿蝦，黃腳嗰啲，你煮喎，要炒喎，都好啊，都好，好，要跟沙甲啦。生唔生猛睇下？哦，生猛噴水。3萬啦，3萬得啦，15蚊1斤嚇。係，好，今晚食3個人，啱啱好。幾多嚟啊？未稱下先，好啊好啊。哦，呢度又方便啊！嗱，外邊咧呢一行全部都係餐廳，啱先啊講過啦。咁啊海鮮加工，然之後咧停車又方便，呢邊又有海鮮買，價格都好合理，有平亦都有貴嘅。OK 啊！如果喺南國桃園行完啦，你揀晏晝啊，咁佢中午噶嘛，係咪先？又或者朝早去啊，中午過嚟又得。咁咧過嚟呢度食啲海鮮加工嘅餐廳啊，食啲順德啊、水松竹啊，咁都得嘅，呢個幾好。咁前邊咧就係菜市場啦，我哋去菜市場行下，大涌市場吧，應該係叫做。咁啊，同埋見到一個超市嘅喎。正如影片啱啱開始所講啊，南海呢邊咧就大啊，一切都係大，停車場係大，唯一一次為數不多咧，我哋揾唔到停車位咧，就係啱先喺觀音廟嗰度，真係不多嘅。大多數地方無論餐廳都好啦，到一啲商場啦，都係有免費停車嘅。係啦，總之南海就大，但係咧就最唔好一樣咧就係冇公共交通工具嘅。即係除咗貴城嗰幾個，因為個個都揸車㗎嘛，係咪先？又或者可電動自行車，公共交通咧極少嚇，唔係太方便。巴士站咧好少，即使係有翻去貴城會好啲，但係如果去到下邊，譬如係我而家鹽步啊呢啲咧，鹽步好啲，鹽步都好啲，女水獅山呢啲咧好少嘅。你問當地人邊有巴士站咧？佢諗好耐先諗到俾你聽嗰種，同埋要去到等巴士係會好耐，所以各位觀眾翻到嚟遊玩嘅話咧，記住，千祈唔好諗住搭巴士，唔好，除非喺你去貴城貴城例外嚇，咁坐打車啦或者最好有朋友揸車就得㗎啦。嗱，冇揸車咪好似呢兩位咁咯，係咪先攞部電動自行車，其實幾方便啊，帶個小朋友又得，因為始終咧唔同廣州啲路太窄咧，佢開呢啲車咧確實係對行人係比較危險。至於喺呢度條路咁闊，係咪先？咁相對會好啲嘅。甚至乎包括咧，我哋係揸車嘅時候咧，見到路上都係會有其他電動自行車嘛。好過廣州好多，廣州嘅真係好小心，你好驚隨時會刮到佢嘅。至於呢度咧就唔會嘅。不單如此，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充電嘅嗱，隨便行過又見到充電啦，好方便啊！嗱，喺嗰度車充電站係咪？嚟到最後一個環節，我哋就嚟呢度買啲蔬菜嘅啦。咁佢係呢種室內市場，農貿。室內農貿市場嚟嘅，咁見到有啲靚女都稱住啲菜出嚟，因為買幾條菜今晚食嘅啫。一入到嚟賣乾貨嘅喎，我哋買蔬菜應該喺前邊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見到大多數喺南海呢邊都係咁啊。佢哋一係就嚟廠做嘢啦，廠唔係大廠嗰啲，唔係嗰啲咩亨氏啊、咩比亞迪，唔係嗰啲。大多數喺南海，尤其獅山呢度咧，都係一啲細廠。呢度唔係獅山嚇，我哋啱先飲茶嗰度喺獅山隔離，有個數據大家可能唔係好知啊。鎮，我而家講緊嘅係鎮啊嚇，全國2022年 GDP 最
排第二，唔係最高，最高係邊個咧？茅台啊，咁啊佢係排第二嘅，好勁嘅。多數咧都係靠一啲民營經濟嚟支撐嘅。咁點解會咁勁咧？因為佢獅山啊，將幾個地方合併咗，譬如話松江啊、諸如此類啊，咁樣合併埋一齊，所以咧就個體量比較大啊，就勁過順德北滘啊嗰啲。不過咧北滘係因為而家交投比較淡靜嘅啫。如果係房地產市場比較旺嘅時候咧，其實北滘都好 GDP 都係好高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嗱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連市場都係大，係咪？哦，大到咧連揸埋架車入嚟市場都得，我真係好少見。西朗見過一兩次咯。咁啊，面前呢度又賣蔬菜，我哋買幾條菜翻去就算啦。青瓜仲買唔買啊？你睇下大到連家揸埋架車入嚟都得㗎。不過佢呢個係送貨嘅，佢唔係入採購買餸嘅。有企理嘅喎，雖然冇明碼實價，但係咧擺得好整齊。買洋葱係嘛？好食牛肉啊，蝦咁咯喎。唔係啊，煮意粉。哦，煮意粉幾錢斤啊？買一個係嘛？一個夠啦。淨係洋葱，仲有冇要咩？煮意粉喎，葱辣椒炒嗰個貝都好喎，要一隻唔辣嗰啲。幫手批埋皮。批埋皮添，咪叫我老細。哦，係啊，唔係講我哋，你喺後邊嘅老細喺度批埋皮，勁喎。我哋廣東啊，廣州附近就買絲瓜就係咁批埋皮。你嚟幫我整個洋葱。佢哋咧就係嚟做工嘅人啊，咁咧就要食飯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過嚟買啲菜，老細咧就幫你批埋皮。我哋咧就喺度買洋葱兼買芫茜葱，買一條1蚊。哦，勁啊！即係4蚊係咪？總共俾4蚊係咪？連埋個洋葱。哇！今晚有意粉食，總共俾4蚊，係好啊！咁啊又一袋啦，就好似啱先個靚仔咁。不過我哋冇叫阿老闆娘幫我哋批埋個洋葱啫嘛，老闆娘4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嚟到南海啊，有幾個市場咧，同大家去過啦。就真係除咗奇發以外咧，大家見到係，喂，點解好似咁冷清咁嘅咧？好多個啊，包括疫情之前我哋都去過。其實係大嘅，因為同埋佢哋係啊，我哋去慣西朗就覺得，哇，點解咁少人嘅呢度？唔係少人，人哋唔做啊，早係咪先？係咁嘅啊，南海呢度去慣西朗啊，唉。咁當然啦，價錢咧同西朗比咧，呢度都肯定係貴啲㗎啦，係應該都喺嗰邊嚟嘅。就算唔係都差唔多㗎啦。咁啊，肯定係貴過西朗嘅。西朗啊，我而家講緊。所以我哋咧嗱，好似琴日咁講啊嚇，我哋買餸咧就係西朗就買肉、雞翼啊嗰啲啊擺落雪櫃飲佢擺一輪，跟住咧嚟到外邊啲市場咧就買小菜啊，又有檸檬2蚊半啊，有薑一應俱全啊！嗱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影片都到呢度為止啦嚇，我哋感受咗一次，又再感受多一次南海呢邊嘅大啊，無論係停車場啦、市場啦、餐廳啦，都係大嘅，幾好嘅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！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，拜拜。幾隻？呢啲咧就係我哋今日買嘅瀨尿蝦，21隻30蚊，即係1蚊半一隻咯嚇。老婆試過啦，我未食㗎嚇，有膏㗎喎，係嘛？冇膏。我冇膏，但係大隻。